呃我哋啱啱咧就出現咗一個少少嘅技術問題，我哋而家整好啦，我哋而家好開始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李成文。我咧之後咧就會嘗試咧一時又用廣東話講，一時又用普通話講噶，所以咧如果大家唔慣聽嘅話，咁我建議你哋。我諗應該大家都識聽廣東話、普通話，所以應該冇所謂。但係等，Oh my God，等我2分鐘。好啦，咁多位，我哋啱啱咩？我啱啱就成功。我我而家成功返返嚟啦。好，啱啱再次出現咗一啲技術問題，我而家真係開始啦，保證咧開始。點解會係咁出問題咧？咁咪因為咧，其實我手機同個 iPad 一齊都係用嗰個藍牙嘅，跟住我戴緊個耳機，但係個 iPad 無端端又開咗個藍牙，所以啱啱搞咗個大烏龍。我哋真係開始啦，真係開始啦，咁好。我最近咧就諗住玩一啲 backroom，即係後室嘅系列。咁咧，我發覺 APEIR 咩嗰個，唔係 AUTOPHOBIA 嗰個咧，佢哋都係差唔多嘅。但係一個係要揾，但係一個有分兩季，一個係得一季啫。依個我都想試下依個。好，真係好，真係好好啊！佢係有，等先，sorry。佢好，而家我哋正式開始。喐，咦？我見啊，我哋見啊，我哋睇下目前好似佢就係得，目前而家好似得 Level Zero 嘅啫喎。見下啦，開始。由於我咧就第一次玩，如果賴咗嘢，大家請見諒一下，因為你知嘅，一定會出現啲突發情況嘅。例如有個跑步掣，結果係突然間跑唔喐，跑唔到，因為佢有耐力線，即係跑到某一段時間會停止跑步。喎喎，其實我已經戴緊耳機。喎喎喎喎，等先，熟悉下先。EF 係互動，左耳係衝刺，蹲下開啟符。嗯，哦，好。咁目前我哋已經了解咗啦，咁我哋要行，喂。
但係有冇內線啊？好似冇內線，咁我哋就要揾下要行邊間。大家睇呢條片我可能有啲窒窒地，但係放心唔係你哋問題，係我個問題啊，因為我網絡唔係幾好。呢度有個嘢，係咯，喂，有冇手電筒啊？屌，點解我要手電筒？因為佢好黑，我需要手電筒先可以知道有乜嘢。誒，好位嘅，好，好，會唔會有咩隱藏嘅地方啊？呢度嘅位，哇，仲有好多路喎，行喺呢度，哇，黑埋添喎，誒，其實個人嚟講，我覺得有少少恐怖啊，因為咧，佢又唔俾手電筒俾我，跟住又咁黑嘅話，我唔知佢係咪有咩特別通道。如果萬一特別通道我又揾唔到，咁就尷尬啦。最緊又冇箭嘴啊，嗯冇箭嘴真係好難玩喎，又唔知係乜嘢。你見個紅色燈啊，會唔會呢度咧？你跑過先，我好黑啊。我呢度揾到個咬地，我手電筒就我想問，如果我執個人過嚟嗰啲，睇下先。其實咧，我放翻喺度咧，咁係因為啊我驚我陣間死咗之後，我陣間咧又執唔翻呢啲嘢。我哋先，睇先，有結果。支輸光咗啲啊，所以係有用啲嘅。我哋先呢度，呢度應該會有鬼啊，好似唔係有怪，唔係有鬼，唔搞嗰啲嘢啊，有怪。呢度有張紙喎，睇先。Best thing that someone you to fix it。我覺得要整個樓梯，跟住仲同埋走埋先。我哋睇下佢有幾勁，會唔會突然間閃出嚟嘛？好似好驚喎。
啲都唔好玩啊！唔好搞呢啲嘢。哇！嗰隻嘢我哋見，哦，等先，咁我見到佢啦，我哋望真嗰啲呢個人咧，咁我見到佢出現喎，我唔敢行貼。啱啱應該大家有睇到，如果冇睇到可以睇 feedback，feedback 咧唔係我顯示出過，唔係我顯示出嚟，你哋重新睇一次。你等等，嗰邊啊？我唔個棒，嗯，目前推斷佢應該唔係佢，乜你自己？我唔知點吸引，會吸引佢喎，如果吸引到佢，我哋揦嘢㗎。你知出嘅應該嗰邊嗰度，嗰邊唔係呢度啊，係嗰度有少少光我哋個位。如果大家唔知嘅話，我行嗰邊，跟住前面個位，我住燈照住個位。喂，唔係，首先係第一，如果我俾佢殺咗，會唔會有個咩 jump scare 啊？如果單純將我殺死嘅話，咁我唔驚，因為佢就係、因為每個怪獸都係殺死我普通咯，但係我驚我有 jump scare 嚇我一跳啊！嗱，我收唔到，黐線咁嚇死人咩？就算我冇玩，我都覺得驚啊！哇，有咁多 bad room 嘅喂，咁多 bad room 嘅喂，呢個咪頭先嗰個？嗯，我哋玩翻 Obby 先啊，Obby 好啊，唔好跟啊，喂喂，誒，嘿，我少屌屌，喂，搞錯，哇，好搖滾喎，shit shit，我冇講過，誒，而家真係越嚟越少嘢好玩啦，我而家好越嚟越蛇龜喎，而家我連呢啲遊戲都唔敢玩喎，哇，屌佢！我哋查下有冇 backroom，即係超鐵版嗰啲 backroom 啊！我呢個唔係之前有玩過，我再睇翻先。如果之前有玩過嘅話，我再排多次，花15分鐘喎，係一次。我望下先啊，
二三四，咦？你第一關我哋幾時過咗㗎？我係講呢個第一關。啊咁啱呢個女仔都係玩緊第一關㗎喎，我哋就同佢一齊啊！你同佢一齊，以防佢走喎，我哋加咗個好友先。你好好，我乜都未有喎，咪渣到咁啊！喂，搞乜鬼啊？搞乜鬼啊？搞乜鬼啊？點解而家先用快？啊，白費玩啦，頭先，即係頭先我做啲冇用啊，唔緊要呢啲嘢，點可以難到我哋咧？我哋再嚟一次，屌你啊！啱啱整好佢啊，又同我將個傳送翻嚟，依家有個小部，喂屌你啊！吸引個鬼過嚟喂，唔係咁玩噶喎，隊友嚟㗎我哋，好心你唔好咁，誒啊咁就死咗啊！屌，我哋走唔走好嘅各位？誒，哇哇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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哋唔好輕舉妄動啊！我哋準備三二一拍，我諗佢應該冇追到你，我真係冇追到你。我想搵到一隻㗎，隻得我以為穿牆添，回應佢一下。哦，嗰隻啊哈，咁鬼，哇，又死咗次，喂，識唔識玩㗎喂？識唔識玩啊？死咗3次喂，咪死咗2次喂，邊有嘢？嗰邊有嘢？走好先，走好先，走好先。搵到隻啦，又搵到啊！咦，頂住我啊！係咪就？哇，要未啊？哇哇哇！冇佢嚟喎，冇佢嚟喎，老細，冇佢嚟喎，老細。好，走啊！走啊！我屌你個胃！
哇哇哇！嚇死我屌你老味！哇！我哎呦，老細老細，聽我解釋啊，聽我解釋，等等，喂，唔整啊，重生四個啊，係嘛？第三個啊，唔係呢度，係呢邊嘅咩？點行啊？唔係呢個啊，我整咗啊，呢個，好，一隻，我哋應該仲爭兩隻左右。喂，搞掂啊！登啦噃，佢而家得兩條命啊，佢唔適合做住。我跳上去，跳上去。哦，點解我以前唔知道？我哋過咗關啦，輕輕易易咁過咗。唉，真係屌！我哋之前點解唔係咁勁咧？而家先咁勁咧？唉，做咩？而家我哋哇，要做咩㗎？個廁所，哇，佢 cut 住咗喎。我網絡唔好定佢網絡唔好啊？其實佢停咗喺度喎。之前一直個冇睇啊，望下先啊。好，咦，去咗邊？我仲喺度。有人呢？哇！嚇死我！跟住度啊，洗，跟住度，呢度做咩？咦？喂，咁樣都過到，冇事啊，咁冇事啊，各位，冇事啊，冇事。喂，唔係喎，佢整咗三條命，我驚佢瀨嘢喎，老細。唔係，佢就會瀨嘢喎，整咗三條命啫喎。我同佢講不能跑。皮一下而已，不用那麼認真。但李老師快走啊！走啊你！喺度阻住晒，拖住佢啊！真係多得佢啊！嚇死我屌！
行錯路起唔起有次啊？有次有行錯路。嗯，哇哇哇哇！嚇死我！劉聰，冷靜少少，冷要嘅啦。嚇！喂，阿謝，你點解死咗嘅？喂，阿謝做咩死咗啊？我冇事，你點解有事嘅？哦，就開咗，冇喐。我當開我隔離。啊，搞笑啲喎！咦，再見啊各位。佢好似，誒，我熒幕分享點解停咗？再一次，各位，咦，屌佢啊！我唔係直播緊啊嘛，有聲，再一次，搞乜鬼啊？係由於我個隊友咧有事，就係離開咗啦，所以而家係我哋一個人自己破。我而家仲有5條命，我個隊友頭先啱啱死，計埋離開，我次佢應該剩低2條命嘅啫。我想知佢係幾咁渣啊！我只不過想話俾你哋聽，我比佢勁嘅意思啫，冇貶義佢。要揾到鎖匙，咦？揾到啲鎖匙，揾到啲鎖匙喎，各位。先，唔對，揾到啲鎖匙啦，各位。而家我哋因為通常啲鎖匙唔會放喺同一個地方，所以嗰度可以直接發過嚟嘅。嗯，揾到一隻啊，目前係仲有2隻未揾到嘅，佢走過去應該係會發光嘅，所以我哋而家方便咗好多。唔似以前玩我就講好，唔似
即係因為佢更新咗，以前佢係冇呢個功能嘅，我哋咁樣執到寶，哇，冇錯嘅，哇，我哋已經揾到兩隻啦，我哋先開咗鎖，我哋先開咗鎖先，先開咗鎖先，費事佢陣間又整唔見咗我個把數，係咁震點啊？我好慘吧？睇下幫我可以開個渣嘅，好似佢行得過之前。其實各位咧，如果我抽夠50個訂閱者，咁我可以開啟直播嘅。我已經去嚟到直播嘅一半，25個人。係嗰啲社群唔使理嘅，嗰啲社群唔使理，無意開通嘅。哦，啱啱想講，啱啱仲想，我哋揾完晒，我哋揾晒，我哋揾晒啊，各位，我哋揾晒啊，你去。我哋仲要過咗一關，咁我哋下一集咧就直接開啟下一關咁玩噶啦。哇！你先，我唔知我哋而家幾分鐘喎直播，等我陣，等我陣先，睇下先，我睇下先。啊，各位，我先結束咗先，跟住我再翻返去。我哋先嚟，我哋今期結束，我哋下期再見。